量子啊，哇！呢兩隻字近排真係成日都出現喎，又有量子電腦啦、量子速讀啦、量子科技啦，哇！甚至連量子傳心術啊都有啊。咁究竟係咩嚟嘅呢？可能你試過上網去揾下究竟發生咩事啦，但係揾到嘅呢，就係一堆不知所謂嘅外星文喎。唉，點算好？究竟量子其實係乜嘢嚟嘅呢？係唔係啲騙徒用嚟吹水啊賺錢嘅工具嚟嘅呢？定係啲大學教授冇嘢做攞嚟做，用嚟折磨啲同學仔嘅離地理論嚟嘅呢？話你知啊，其實量子力學唔單止無處不在，仲要比起電影情節更加神奇添。最正嘅係，其實你都可以認識乜嘢係量子力學。究竟呢個世界有幾不可思議呢？就等我哋一齊睇下啦。咁其實乜嘢係量子力學呢？有量子力學，即係有唔係量子嘅力學啦。咁啲唔係量子嘅力學又係乜嘢嚟嘅呢？唔係量子嘅力學叫做經典力學。由17世紀開始，一代接一代嘅物理學家不斷喺度研究宇宙運行嘅規律。佢哋嘅發現令到人類可以準確預測大自然幾十年甚至幾百年之後嘅現象。基於我哋對呢啲現象嘅理解，我哋發明咗好多先進嘅機器。近代以至現代嘅科技同工程發展，有唔少都係建基於經典物理嘅發現上面嘅。不過由19到20世紀初，物理學家發現咗一啲好神奇嘅現象，一啲用已有理論都冇辦法解釋到嘅現象。呢啲現象就令到佢哋反思，究竟呢個世界係點樣運作嘅呢？於是物理學家就發展咗一套新嘅方法去理解世界，呢套方法就係量子力學啦。如果要明白量子力學有幾咁不可思議呢，就要先明白乜嘢係經典力學。嗱，唔使俾個名嚇親嘅，其實你都識唔少經典力學噶啦。唔信，即刻俾個例子你。粒子，一個1蚊銀其實由乜嘢砌出嚟嘅呢？老師話所有嘢都係由粒子組成噶。咁你有見過未啊？咦，又好似未喎。如果你有砌過 LEGO 嘅話，咁你就會知咩係粒子啦。嗱，就好似一嚿 LEGO 咧，係由細部分組成，跟住細部分又由更細部分組成。一個1蚊銀都係咁。用電子顯微鏡放大入去一個1蚊銀裏面，大家就會見到喺一個好細、好細、好細、好細嘅尺度裏面呢，1蚊銀係由啲細細粒嘅粒子砌出嚟嘅。我哋身邊所有睇得到、摸得到嘅嘢，都係由呢啲粒子砌出嚟嘅。粒子點樣喐呢？其實一啲都唔難理解嘅。粒子啊嘛，咪一粒粒咁咯，喺某個位存在啦。平時粒子呢就會直線向前飛，有力啊或者撞到嘢嘅時候呢，粒子就會轉彎。咁樣講完之後，大家係咪突然間發現原來粒子呢個 idea 真係幾簡單呢？經典力學除咗粒子之外，仲有另一個現象嘅喎，波動。嗱，唔使驚，雖然波動相對上係有啲抽象，但係其實大家成日都見嘅。例如當我哋揈一條繩嘅時候，繩上面會有波動啦。氣球喺水上面上落，水面上面就會有波動啦。講嘢發出嘅聲音係一種波動。甚至擘大眼見到嘅光，其實都係一種波動嚟嘅。整體嚟講，波動就係一啲喺時間同空間裏邊震動緊嘅規律。唔同嘅波動就係唔同嘅嘢喺度震動緊。例如，當我哋揈一條繩嘅時候，條繩本身就震緊啦。氣球喺水面上面上落，水波就係水面高度嘅震動。當我哋講嘢嘅時候，聲波就係空氣粒子嘅震動，甚至連光都係震動嚟嘅噃。無形嘅電磁場震動嘅時候，喺空間傳遞入到嚟我哋對眼，我哋就見到光啦。呢啲種種嘅波動，雖然佢哋震嘅嘢唔同，但係其實佢哋震動嘅本質都係非常相似嘅。例如呢啲波動咧，會喺時間同空間裏邊不斷重複，
而且佢哋嘅形狀大細、高矮肥瘦樣樣齊，可以連續不斷咁變化。另一個粒子同波動之間嘅大分別就係喺一個時間裏邊，粒子只可以喺一個地方出現嘅啫，但係波動就唔係啦。喺一個時間裏面，波動可以同時喺好多個地方出現嘅。呢啲現象呢，可能你都接觸過唔少啦。但係原來呢，仲有個現象，大家可能冇留意過噶。呢個現象呢，對於明白波動呢，好重要噶。個問題就係，當兩個波動撞埋一齊嘅時候，會發生咩事嘅呢？彈開、變形。嗱，我哋做個實驗試下，兩個人揸住一條繩，一人揈一面，產生兩個向對方行嘅波動。呢兩個波動遇到對方嘅時候，會發生咩事呢？係咪反彈呢？咦，望落去又好似係噃。嗱，我哋再試下另一個情況，睇下會發生咩事先。今次我哋揈條繩嘅時候，一人揈向上，一人揈向下。咦，兩個波動遇到對方嘅時候唔係反彈喎，係穿過對方喎。我哋再睇真啲，兩個波動穿過對方嘅時候發生咩事先？個波動唔見咗喎，原來兩個震動方向相反嘅波動呢係會互相抵消噶。嗱，我哋再睇下啱啱個 case， 兩個震動方向一樣嘅波動穿過對方嘅時候呢，個波動會大咗喎。呢個波動嘅現象我哋叫做干涉。當兩個波動穿過對方嘅時候呢，震動方向一樣嘅波動呢就會加埋一齊，叫做相長干涉。震動方向相反嘅波動呢就會互相抵消，叫做相消干涉。干涉現象呢，原來有好多地方都會出現嘅喎。介紹一個有趣嘅例子俾大家。介紹一個小實驗，等大家自己喺屋企試下做啊。嗱，攞兩部機、tablet、電話咩都好啦，然後每部機都開一個 tone generator。一個 tone generator 就係一個可以俾你部機發射聲波嘅網站或者 app 啦。大家見到呢個 tone generator 裏邊可以調校頻率，令到你部電話射唔同頻率嘅聲波出嚟。如果兩個音波嘅頻率一樣呢，咁我哋就會聽到，咁冇咩特別啊。如果呢，我哋依家將其中一個音波嘅頻率較高少少，咁我哋又會聽到咩呢？咦，我哋聽到啲嗡嗡聲，啲聲量時大時細咁樣。點解會咁嘅呢？原來呢個現象呢可以用干涉解釋噶。兩個頻率相同、同步震動嘅波動遇到對方嘅時候，會發生相長干涉，兩個波動會加埋一齊，聲音就會大咗啦。兩個頻率稍微唔同嘅聲波相遇嘅時候，可能一開始佢哋同步震動，於是嗰陣時候就會發生相長干涉，兩個波動會加埋一齊，喺嗰陣時候嘅聲音就會大啦。但係過咗一陣之後，由於一個震得快啲，一個震得慢啲，佢哋嘅震動呢就會甩咗個節奏，唔再同步啦。於是兩個聲波加埋一齊嘅時候，就會有相消干涉。喺嗰個時候呢，兩個聲波組合埋一齊就會細聲咗啦。再過多一陣之後呢，又係因為佢哋一個震得快，一個震得慢，佢哋又會由唔啱節奏變翻啱翻節奏，所以又會大聲翻啦。呢個過程呢，就咁不斷嘅重複。我哋就會聽到大聲細聲咁樣嘅嗡嗡聲啦。干涉呢個現象令到粒子同波動嘅現象會有好大分別。我哋再俾多個例子大家。雙縫實驗。如果我哋有啲粒子射落去兩條罅嘅時候呢，打中塊板嘅粒子就會彈開啦，穿過條罅嘅粒子呢，就會打中落另一邊塊 screen 嗰度。如果每粒粒子打中個 screen 上面都會留低一點做記號嘅話，咁過咗一段時間，射咗好多粒粒子落去個 screen 上面嘅時候呢，上面就應該會出現兩堆點嘅影像啦。
咁如果我哋唔係將 BB 彈，而係將光射入兩條罅嘅話，又會發生咩事呢？我哋一齊睇下我哋嘅實驗裝置。呢度係一支鐳射，鐳射射出嚟嘅光會沿住呢個裝置一路行嚟到呢度。呢度呢就係兩條罅啦。鐳射光穿過兩條罅之後會繼續行嚟到去個裝置美美嘅一塊 screen 上面。我哋嘅問題就係喺呢塊 screen 上面嘅影像會係咩嚟嘅呢？會係一條光、兩條光，定係其他嘅影像呢？一齊睇下會見到咩先？咦，奇怪啦，明明得兩條罅，點解會有咁多條光暗嘅條紋嘅呢？原來呢個規律都係同波動嘅干涉現象有關㗎噃。光係波動啊嘛，所以我哋應該用波動嘅角度，而唔係粒子嘅角度去諗呢個問題。光唔係淨係穿過右邊嗰條罅，亦都唔係淨係穿過左邊嗰條罅。光嘅波動係同時穿過晒兩條罅，喺另一面產生干涉現象。喺某啲位置，由兩條罅出嚟嘅光同步震動，於是喺嗰啲位置就會發生雙掌干涉，個 screen 嗰度就會光啲啦。但係當我哋行過少少，兩個波動嘅震動就會唔同步，於是喺個 screen 嗰度就會發生雙消干涉，嗰度就會暗啲啦。兩種干涉現象喺個 screen 上面交替出現，所以我哋就喺個 screen 度見到好多條光暗嘅干涉條紋啦。而且呢件事唔止喺光發生嘅，喺水裏邊都見到啲同樣嘅情況噶。見唔見到當兩個水波互相干涉嘅時候，水面上面出現咗啲震唔震嘅條紋呢？所以呢個就係波動識得做，粒子唔識做嘅干涉現象啦。兩個震動方向一樣嘅波動相遇嘅時候就會加埋一齊。兩個震動方向相反嘅波動相遇嘅時候就會互相抵消。所以呢個世界要理解嘅嘢，我哋都理解晒噶咯。嗱，光係波動，物質係粒子，所有都解釋到掂啦。話就話波動比較抽象啫，但係我哋都理解佢點運作噶嘛，係咪？其實呢個世界係咪真係咁簡單呢？吓，有咩唔簡單啊？物質由粒子組成噶嘛，我哋未見過咯。OK， 如果我哋依家唔係將 BB 彈射入個相逢實驗嗰度，而係將嗰啲組成物質嘅粒子射入去個相逢實驗嗰度，我哋又會見到啲咩呢？ Well， 我哋應該會見到兩堆點啊，係咪？因為粒子射入兩條罅打落個 screen 嘅時候，我哋未見到兩堆點咯。BB 彈實驗嗰陣，我哋都見過啦，係咪？雖然組成物質嗰啲粒子細粒過 BB 彈好多，但係按常理推斷，大粒嘅粒子定細粒嘅粒子應該都係差唔多嘅啫，係咪？嗱，常理推斷就還常理推斷，一個科學理論無論幾 make sense 都好，最終都要經過實驗嘅驗證，先至係一個好嘅理論。我哋嘅常理推斷解釋到 BB 彈實驗，唔代表同一個常理可以擺落去細啲嘅粒子嗰度㗎噃。咁就等我哋真係用啲細粒嘅粒子做一次相逢實驗，睇下會點啦。如果實驗結果同我哋嘅常理推斷吻合，我哋真係見到兩堆點嘅話呢，咁當然開心啦，因為我哋啱咗啊嘛。但係如果我哋嘅預測搞錯咗，如果我哋射呢啲細粒嘅粒子入去呢兩條罅嘅時候，唔係見到兩堆點，而係見到其他嘢嘅話呢，哇，咁就仲開心啦，因為咁樣代表我哋發現咗啲新嘅嘢。事不宜遲，我哋依家就將啲原子裏面嘅電子射入去呢兩條罅度，睇下會見到啲咩啦。一開始嘅時候，我哋真係見到啲點點嘅，好
好合理啊！電子係粒子嚟噶嘛，當然會見到啲點點喺個 screen 上面出現啦。咪住，電子唔係粒子嚟嘅咩？點解啲點散開晒，唔係兩堆點嘅？我哋見到有啲多電子、小電子、多電子、小電子嘅條紋出現，好似個干涉規律咁。電子係粒子嚟噶嘛，咁應該要出到兩堆點先啱噶，即係電子唔係粒子。OK，咁電子又會唔會係波動呢？話晒我哋都見到一個干涉規律啊，咁波動就會產生干涉噶嘛，咁所以電子會唔會係波動呢？咪住先，波動呢個現象係一個連續嘅現象嚟噶嘛，我哋唔應該見到啲點點嘅影像，應該要見到成劈嘢先係噶噃。電子打落個 screen 嘅時候，可以逐粒逐粒數，即係佢哋都唔係波動啦。所以電子唔係粒子，因為佢打落個 screen 度嘅時候唔係兩堆點，而係一個干涉規律。但係電子亦都唔係波動，因為佢打落個 screen 度嘅時候係一點一點，而唔係一劈嘢咁。換句話講，電子係一種經典物理裏面完全冇想象過嘅存在，一種既唔係粒子又唔係波動嘅存在，而係有時似粒子，有時似波動。嗱，呢件事可以再推遠啲嘅。我哋以前以為物質係粒子，但係依家我哋發現佢可以似波動。咁會唔會以前我哋以為係波動嘅光，其實都可以似粒子嘅呢？但係我哋做光嗰個相逢實驗嘅時候，明明見到啲一撇一撇嘅條紋噶，冇理由見到一點點噶。嗱，咁樣可能只係因為我哋用嘅光實在係太勁啦。如果我哋用翻我哋原本嘅 setup，但係我哋用支弱啲嘅鐳射，等我哋可以逐少逐少咁樣將啲光射入去嗰兩條罅裏面，咁我哋喺個 screen 上面見到嘅影像又會唔會有分別呢？事不宜遲，即刻睇下。咦，我哋真係見到一點點喎，即係光原來都唔係波動嚟㗎喎，因為佢一點點咁打落個 screen 度嘛。等耐啲之後又會見到啲咩呢？我哋又見到啲點點影像組合埋一齊產生個干涉規律喎，好似電子咁。咁即係光都唔係粒子啦，因為粒子會產生兩堆點嘛。換句話講，原來光都係呢一種我哋以前完全冇想象過嘅神奇存在嚟㗎噃。原來我哋呢個世界唔係一個一係就粒子一係就波動嘅世界嚟㗎。光同電子都會好似粒子咁樣一粒粒咁打落個 screen 度，亦都會好似波動咁樣呢喺個 screen 度產生干涉規律。所以無論光啊定係電子啊，佢哋嘅存在呢都好神奇地擁有波粒二象性，似粒亦似波，非粒亦非波。呢一套前所未有理解世界嘅新方法，就係量子力學啦。接住落嚟嘅影片裏邊，就等我哋一齊睇下呢個量子世界究竟有幾咁神奇啦。